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慎思明辨 channel， 呢個 channel 主要講一啲我對時聞時事嘅個人觀點嘅。嗱，今日講呢個話題咧，就對喺英國嘅香港人咧就相當大影響啦。OK 啊，大家咧如果係冇事忙嘅話咧，啱啱喺大概係2日之前咧，呢個係 Reform UK 咧就出咗一個相當激進嘅移民政策。咁啊喺2025年9月22號咧，就呢個 Reform UK 嘅黨魁咧法拉奇咧就正式發布咗一個移民嘅一個新嘅政策主張，呢個政策咧就相當辣嘅。佢提出咧要廢除咗英國現行嘅一個叫做無限期居留啊，即係 ILR 啦。呢個制度咧就被佢建議廢除嘅，改為一種咧係5年可續簽嘅簽證，即係話咧就唔係話經過某個階段之後你攞到呢個 ILR 咧，你就可以做一個即係永久居留喺嗰度，係唔可以嘅，要每5年續簽。同時咧附帶一個更加嚴格嘅用薪金同埋英語水平要求嘅一個門檻。你要達至呢個門檻相當辣嘅門檻，你先至可以喺嗰度做英國嘅公民。咁啊，法拉奇咧就強調啦，福利咧應該淨係留俾英國公民，而唔係擴展到攞到 ILR 嘅一啲外國人，即係 ILR 就未入籍噶嘛，所以都仍然係外國人啊。咁根據咧英國衛報咧9月22號嘅報導咧，法拉奇就話呢個影響咧將會影響未來幾年內大約80萬嘅原本攞到 ILR 嘅人咧，全部受影響。咁啊呢個講法咧就相當令香港人擔心啦嚇。咁即係喺英國嘅香港人啊，攞 BNO Visa 入嚟嘅香港人啦，喺記者會上高咧就有記者咧就特別為香港人咧就問咗個問題。當然咧都包括埋烏克蘭啦嚇。佢問題就係話呢個政策會唔會包括埋香港 BNO 同埋烏克蘭嘅難民 ？OK， 好清楚啊，香港嘅係 BNO， 咁BNO Visa 嚇，烏克蘭嘅係難民。咁法拉奇當時咧就斬釘截鐵咧，相當態度，我認為係唔多友善嘅態度啊！斬釘截鐵咁話 ，OK， 一個都唔會得到。喺新政策底下咧，係完全係冇豁免嘅。佢話咁咧就同日咧喺呢個係獨立報啦，佢亦都明確記錄咗呢段對話嘅，被廣泛認為香港 BNO Visa 係冇得豁免嘅，即係話咧呢個移民嘅大災難，80萬人。將會一個新嘅相當辣嘅門檻咧，包括所有香港人。香港 BNO Visa 咧到而家咧應該係未夠5年咧就嚟夠啦嚇。即係話咧最早嚟嗰批咧，其實呢一剎那都未攞到嘅。咁啊當然咧陸續係後來有啲人嚟咧，即係話咧如果呢個政策係實施得到，雖然佢哋唔係執政黨，但係世事難料，唔知會變成點。即係話如果佢建議呢個政策一出到嘅話咧，就將會對好多攞住 BNO Visa 嘅人係將會有個相當大嘅影響。就算呢啲係未來嘅事，可能發生，可能唔發生，但係對嗰個心理負擔咧就相當大影響嘅。喺呢幾日咧，喺唔同喺YouTube 上高都好多喺英國嘅 KOL， 一個香港人 KOL 啦，講粵語 KOL 啦，都發咗影片去講呢樣嘢。咁當然咧就唔話散播一個恐懼，確實係恐懼。真係嘅，唔同嘅 channel 已經喺唔同嘅角度去分析，有啲人會分析呢個建議驅逐80萬人將會對英國嘅樓市、股市造成大災難。係啱嘅，確實係咁樣。咁亦都有啲其他人係有唔同角度分析啦。原本我已經寫咗一篇稿咧，係從佢嗰個對驅逐咗80人喺英國嘅唔同嘅各行各業將會造成點影響，但係我未得閒拍。但係結果我未得閒拍嘅時候咧，就今日就爆出咗呢一單嘢。咁我覺得咧，成件事就變化咗啦嚇。我最擔心嘅咧，唔係話Reform UK 而家係在野黨，咁佢提出個政策有冇咁大影響力咧？佢冇權通過呢樣嘢嘅喎。但問題係，即係如果係整個喺議會一個唔同嘅政黨有嗰個趨勢，對外來移民有一個窮追猛打咁辣嘅路向改變，佢為咗咩咧？好明顯係為咗選票嘅啫嚇，噏出嚟一個咁辣嘅，佢就希望吸引到啲對移民係冇乜好感嘅英國人。我唔係要批評即係呢篇取態啱定唔啱，每個人有唔同睇法。佢係吸引呢方面嘅選票。假如佢呢個係真係吸引到選票嘅話咧，有民意追隨嘅話咧，咁其他政黨就難保係將佢嘅政策
偏向呢個傾向嘅咯喎，咁就即係話有唔同嘅政黨都可能會越嚟越辣，包括而家執政嘅工黨，而家工黨已經講緊啦5+1變10+1㗎啦，而家仍然雖然話係做緊諮詢嚇，雖然喺個辯論較早時嘅辯論，好多議員都話支持香港人，但係揸 fit 嘅工黨最後佢哋點決定咧係未知之數㗎嘛，咁究竟 Reform UK 呢方面會唔會對工黨嘅政策造成一個影響壓力咧係冇人知嘅，但係咧喺48小時之後咧，喺今日咧出現一個重大嘅轉機，一個係咪180度轉變 ？OK 真係一個180度嘅轉變，喺大約係48小時之後，喺幾個鐘頭之前喺9月24號，即係而家我哋係香港時間9月25號啦喺英國時間9月24號咧，法拉奇咧係竟然接受 LBC 一個電台嘅主持嘅訪問。呢個訪問咧係訪問嘅時候咧，佢係亦都係問到呢個佢嘅新政策。咁咧就有啲人都打電話去phone in，即係去問佢嘅。佢話有啲人問喂，我點啊？我小朋友會唔會被遞解出境啊？即係其實好多而家仍然係 ILR 或者未攞到 ILR 嘅人咧，係相當擔心嘅。唔同種族，因為嚟自世界各地嘅移民都好擔心嘅。咁咧就法拉奇喺個對話嗰度就話啦如果你有 ILR， 你冇工作冇交稅，淨係瞓喺屋企嗰度等夠5年就攞入籍，政府係會削減福利嘅，甚至建議會將佢哋遣返原地。咁主持人咧就隨即咧就追問咗一個問題，呢個係一個相當關鍵嘅問題。佢就話：你嘅呢個講法啦即係加括號啦即係潛台詞呢講法。咁烏克蘭人同香港人係咪包括在內？其實呢個問題喺48小時之前，佢發布記者會有記者問咗，當時佢話係冇得豁免嘅，係包括嘅。但呢次個電台主持人追問翻相同嘅問題。香港人同烏克蘭人包唔包括在內？法拉奇，你估佢點答啊？佢嘅答案竟然係唔會我真係講錯咗即係漏口佢話唔會 ，no，OK，因為佢哋嚟自唔同嘅原因，OK，because they come for different reasons。即係話咧，烏克蘭人同香港人唔係其他移民嘅原因而進入英國，所以係唔包括。呢個簡直係180度轉變，即係話大家可以暫時因為 Reform UK 嘅呢個超辣嘅移民政策，可以暫時放下心頭大石。OK， 暫時放下心頭大石即係。應該係啦因為佢黨魁已經講咗啦，佢呢個政策已經明確地唔包括香港人。當然，如果佢聽朝再180度又轉翻嘅，咁冇人包。但直到呢一剎那，佢係明確講香港同烏克蘭係唔包，因為 they come for different reasons， 佢哋有唔同嘅原因嚟同其他移民嘅唔同嘅。嗱，呢段內容咧喺 LBC 嘅官方帳號2025年9月24號下午3點56分上載到 X 平台，瀏覽次數而家呢剎那個錄片嘅話咧係8.6萬瀏覽量。OK， 咁我哋擺條連結俾大家去睇啦。但係咧就我而家係 cap 咗出嚟咧，係分享喺呢度咧同大家一齊分享下究竟佢實際點講啦。咁片嘅來源係呢個 LBC 嘅網嘅 X 賬戶啦。OK， 大家一齊睇睇啊！Now, Marie, the point about those on indefinite leave to remain now is, we want people to have work visas. We want people here who work and pay taxes. And if they do, that's fine. But we do not want people coming in, slipping through this 5-year system and frankly becoming a burden on the country. And if you look at the state of our public finances, you'll understand why we say this. Let's have a quick response from Marie. Quick response, if you would. You haven't really addressed my question. I don't work outside the home. So my question was, what happens to me? Are my children and husband are asking, is there a chance you could get deported? And I said, no, obviously not. No. So what are the specifics? Let's get to specifics. If you have lived in the country on ILR and you have not worked and not paid into the system, you're going to be told, look, your benefits are being cut. We're not going to go on paying you benefits forever. It might be better if you return to your home country. So would that include the Ukrainians and Hong Kongers? No, because they've come for different reasons. Right, and people from Afghanistan? Well, I think that's a slightly different category, but it depends who they are. 即係同一個政治人物咧，短2日之內咧，原先話一個都
冇豁免，一個不留。OK， 之後就話烏克蘭同香港人係唔包括在內嘅，雖非常矛盾。應該係呢兩日香港社群俾到一個好大嘅反應嘅言論出嚟，佢嘅議員或者係佢嘅黨友都收到呢啲意見，可能係呢個我估㗎咋，咁可能佢亦都重新思考。咁係咪烏克蘭同香港應該唔包括咧？佢內部可能都傾過，唔會佢一個人突然間爆出嚟嘅。佢哋內部已經傾過，原來係應該放過香港人同埋烏克蘭人，即係佢呢個政策嚇。咁呢個咧應該電台咁急做一個訪問咧，我都唔知啊。如果做開公關會知道，其實分分鐘係 Reform UK 安排呢個訪問。喺個訪問裏邊咧就係透過佢問多次呢個問題，俾一個補鑊嘅答案，做開新聞，做開公關，你明白呢啲伎倆㗎啦嚇，唔會係一個突然間噏出嚟一個咁重大轉變，唔會係突然間爆出嚟嘅，唔會講錯嘅，應該係佢已經有準備，分分鐘呢個訪問就係佢哋自己安排嘅，提出係電台同佢做呢個訪問，喺適當地方就爆呢個問題，就俾呢個答案出嚟。因為佢當時講香港、烏克蘭都包括在內，針對 BNO 社群嘅震盪咧，就真係引起不安。我估計烏克蘭嗰啲難民都一樣係不安嘅。咁咧就呢個法拉奇嘗試用一個口頭安撫，叫大家小安無躁。咁啊，但係問題佢呢個講咗之後咧，就相當大鑊啦嚇！我已經係細心睇過所有留言，亦都係交俾 AI 幫我做一個分析啦嚇。咁咧網民反應咧就係以負面為主嘅，係冇辦法啦。呢個嚇點講咧？我哋即係傳統有句説話，不患寡而患不患寡而患不均，即係話咧，即係你冇都唔緊要，唔好唔公平啫。而家真係唔公平啦，我加引號先嚇。OK， 引來大量回覆，整體情緒係相當負面嘅。集中幾樣嘢嘅，就話香港人可以豁免，烏克蘭可以豁免。咁阿富汗人咧 ，OK， 因為膚色深係另一種類別，呢個就係種族歧視咯。呢個法拉奇俾人哋嚇，即係。俾其中啲網友批評佢有種族歧視，亦都有人質疑佢啊！一如既往，法拉奇宣布政策之後幾日就會反口㗎啦。佢以前有冇咁嘅前科咧？我係未 check 到嘅，但係有人咁評論佢啊！亦都有人要求政策唔該佢清晰啲。佢話咧，法拉奇根本冇清楚答到，到底佢係咪想廢除 ILR？ 佢係。廢除咗現有攞咗 ILR 就永遠喺度，佢即係話5年之後就繼續5年繼續無限續簽啊，直到你達至佢嘅英文要求、薪金要求為止。咁咧就亦都有啲留言就話會唔會有強制驅逐咧？要人哋縫徽章啊、文號碼，就好似1930年代嘅德國咁樣咧，即係將佢比喻為一個。我唔想講嗰兩個字啊，乜乜黨嘅政策啦，即係德國嗰個黨啦，當時咁亦都有人話佢雙重標準啊。佢話如果你要廢除 ILR 嘅話，應該所有移民都一樣，點解要香港人例外啦？香港嘅朋友留意啦，已經引起分化。佢將香港人排除出呢個政策，已經引起一個分化，有啲人係唔中意嘅。但係我覺得大家應該明確知道，我哋身為香港人而家攞緊個 BNO 身份，攞緊個 BNO Visa 入嚟，我哋本身就同一般移民係唔同嘅。嗰啲歷史關係我唔再講啦，大家都會知道啦。我只想提醒大家，好多外國人都唔知道，我哋以為我哋都係一般嘅香港嚟嘅移民，但係我哋攞緊入嚟嘅係一個 BNO 本身就係英國嘅一種國籍，我哋本身就係 British National， 不過係括弧 overseas，咁即係話咧，權利受到限制，我哋原先呢個身份嘅權利就不能喺英國永居，但係我哋本身就係 BN， 同佢哋係完全外國人係唔同嘅，而且係英國喺政治上承諾咗，我哋攞到呢個 Visa 係有個路徑係喺呢度即係居住喺呢度啦咁所以咧英國所以 BNO 咧並非單純嘅外國移民，而係一個準國民，本身係 BN 嚟噶嘛，我只係透過呢個路徑由 BN 搣咗個 O 咁解啫，所以係同佢哋係當然係唔同啦咁當然烏克蘭人又點樣被放過咧？因為烏克蘭係戰爭難民，
佢哋唔係一般移民，佢哋冇自己想過嚟。即係佢唔係自己係因為經濟原因或者咩原因去申請移民，佢透過特別簽證，透過特別簽證因為戰爭難民而一個人道嘅收容，喺國際法或者人道主義，英國係當時 grant 咗呢樣嘢俾佢哋嘅話，佢哋就有個合法身份。咁所以而家呢剎那你要諗辦法使到佢哋離開嘅話咧，就係相當唔人道啦。咁啊問題出現喺邊度咧？就係阿富汗啊、敍利亞、非洲難民係冇得到相同待遇，佢哋就將會嘈啦嚇。咁啊網民就認為啦嚇，一啲白人或者一啲英國認可嘅群體可以得到豁免，但係佢哋嘅因為膚色就或者其他移民就被犧牲，佢哋會有咁嘅感覺咯。所以跟住落嚟，我哋相當要小心去自己即係知道自己係咩身份啦。如果唔係嘅話，呢方面就使到好多矛盾啦。我亦都分析過整體法拉奇喺個電台訪問嘅留言啦，約莫係70% 係負面嘅，主要係批評佢有種族歧視，因為放過咗香港，放過咗烏克蘭啊，或者政策反覆啊，亦都比喻佢納稅啦嚇。咁中立嘅咧，即係冇乜意見嘅咧，就約莫佔咗2成，咁啊要求政策希望佢一致啲，咁啊正面支持嘅咧就約莫10%，唔該。各位，你可以kick入去呢個 X 賬戶嗰度，俾啲正面留言出嚟，睇下會唔會好少少啦。嗱，當然啦，我呢個係我講嘅啫，大家可以決定你嘈唔嘈呢樣嘢啊。咁啊，有少數認同咧，應該削減福利嘅，但係對細節仍然不滿啦。OK 啦，咁啊就當然啦，即係整體我覺得個不確定性咧，都仍然係存在嘅，因為一切未得到、未攞到喺手，一切都可能會變化。知否世事常變啊！咁啊，所以咧佢先頭喺記者會嗰度話包括香港人啊咁樣，而家話唔包括，咁啊，所以咧反映 Reform UK 係可以隨時180度變嘅，咁啊，所以係大家都要睇住件事情啦嚇。咁啊，我覺得佢呢次噏出嚟係緊急安撫嘅，唔想揦着烏克蘭同香港嘅社群，即係或者係支持香港或者烏克蘭嘅即係或者係啲黨友啦嚇，咁啊呢方面咧就可能係咁考慮啦嚇。咁啊 anyway 總之咧，我覺得咧就根據呢個衛報嘅報導咧，EU settlement 咧就有明確嘅豁免，但係香港 BNO 而家佢口頭話豁免啫，但係問題呢個只係一個黨自己噏出嚟，唔受佢個嘅建議影響。但係咧就香港而家仍然要行翻原有呢條5+1嘅路，暫時都係嚇。咁咧就喺9月22到24咧，法拉奇嗰個立場嗰個同埋佢立場轉變咧，就有啲咁嘅評論，就有人話佢先用極端方法製造話題，即係引起大家注意。但係當香港嘅社群或者烏克蘭嘅社群咧，我冇睇過邊啦，我估計都會有噶啦，引起受影響嘅社群嗰個好大嘅反彈，佢咧就出嚟2日之後48小時做一個補鑊，希望降低呢邊降溫，因為事實上你係冇必要搞英國國民啦，係咪 BNO 啊？冇必要搞英國國民啦嚇。咁啊當時就好快口講咗句 no， 而家就就做一個補鑊啦。咁啊 anyway 呢個政策仍然高度不確定性嘅。咁雖然佢而家補咗鑊，咁啊仍然睇佢正式睇下事件點發展啊。咁多謝大家收睇啦。咁我呢條片咧其實純粹分享資訊嘅啫，即係無意表達即係某種立場啦。希望大家注意啦。咁啊確實咧，而家網上見到好多資訊，我希望第一時間咧俾一個分析俾大家咁解啫。OK， 咁我呢個慎思明辨 channel 咧係除咗攝影以外嘅話題，我乜都講。OK， 我補充下啦。伍振榮即係我啦嚇，咁啊係喺香港主要係做攝影出版做咗30幾年，同期咧都喺樹仁大學教新聞系嘅 photojournalism。喺之前咧喺報紙唔同嘅報紙做過港聞記者，都做過一個專欄嘅寫評論啦嚇，或者寫一啲散文之類啦嚇。OK， 咁咧就而家咧我係退咗休㗎啦，雜誌已經停咗幾年啦，有冇10年啦？接近啦嚇，咁啊已經停咗我嘅出版業務㗎啦。咁咧就喺幾年前咧，我開始做 YouTube 集中做攝影嘅，有一個 channel 叫做攝影獨白。咁咧喺1年前咧，我就開始咧就心血來潮，希望可以講下其他話題。但係先頭啲片咧都斷斷續續嘅，即係出咗一條片啦，大半年都冇出第2條片啊咁樣嘅。近排咧我就出多咗片喺呢個慎思明辨 channel， 喺呢個 channel 咧專係講一啲我對時事時聞即係台山話嘅時門啫嚇。咁如果你台山人知我講啲咩啦，時門啦，咁啊對一啲時聞時事嘅一啲個人觀點嘅啫。呢啲觀點咧唔代表所有正確，因為
呢世事係不停咁變緊嘅，我盡量去做好 fact check 先去講出嚟呢啲嘢嚇。如果係個人意見嘅話，我講清楚呢個個人睇法嚇。如果係一啲我引出啲所謂事實嘅話咧，喺度直到呢剎那可能夠 fact check 到嘅事實。咁當然咧，記住啦，喺網上所謂 fact check 嘅話咧，可 check 到唔同嘅嘢噶嘛嚇。咁啊，我盡量係保持中立嘅態度 ，OK， 希望可以攞啲真正嘅資料俾大家，咁啊希望能夠喺一個時事評論嘅方向做一個新嘅趨向，盡量做到 fact check 先講出嚟嚇，唔好憑自己嘅立場去講嘢，好嘛 ？OK， 咁希望大家支持我呢個新 channel，OK， 希望可以點讚、留言之類啦。最緊要係能夠 share 去你嘅 Facebook， 俾多啲人睇到，等多啲人支持我呢個 channel。咁啊，OK， 而家我有兩個 channel， 一個攝影獨白，一個係慎思明辨。你可能喺攝影嗰邊睇到我呢條片都唔定嘅，因為喺我個慎思明辨 channel 未能夠獨立生存之前咧，我會將所有片咧擺晒喺我最多人睇個 channel 就係攝影獨白啦。咁希望攝影朋友都唔好介意，我已經會盡量拍多啲攝影片。OK，拜拜。